咦，校長佢哋傾緊啲咩呢？咦，好似電視台收音喎。唔止喎，仲出埋攝錄機添喎。哦，原來係有線電視訪問我哋嘅花式單車隊。一開始梗係排坐接受訪問啦。我哋啲同學一啲都冇怯場㗎，對答如流。當然唔少得訪問我哋嘅校長啦。想睇我哋學校嘅花式單車表演，唔好咁心急，等佢哋做咗熱身先啦。哇！呢啲熱身唔係一般人可以做到喎。做完熱身就梗係到我哋花式單車表演啦。第一個項目係單碌舞旗海。睇下啲隊形幾整齊。咁單碌梗係仲有其他花式表演啦。跟住就到個人嘅雙碌表演啦。要喺架單車上面平衡已經唔簡單啦，仲要做咁高難度嘅動作，簡直勁啊！想睇我哋咁精彩嘅表演，記得留意有線電視啦。